入去啦，伊頓。請64位。Respect。快啲啦！因為俾你揀呢個人陪你入去啊。No，好熱啊！黐線64度癲嘅喎，入去啦，拜拜。哇！喂！花姐，你哋坐喺度啊？我企喺度。揸住。係。哇，佢唔係好辛苦啫 ，OK 啦 ，OK 啊。你試下入去啊！開始啦！哇！啲空氣係吸到，哇！吸到味道嘅，你感受到吸咗啲入去，之後點解我要坐喺度打坐咁啊？心靜自然涼，冥想。我哋做咩他實好難嘅咩？接100條呢個咩？牛角筋啊！冇人勝過你。做 sit up。會。冇問題。再睇下啲汗，胸口好似勁啲。成日聽人新聞仔。伊頓你冇有事啊？伊頓你冇事啊嘛？伊頓。我聽講佢暈咗。我哋而家呢度幾多分鐘？你撈咗？飲啖水，出去飲啖水，真係。玩份 break。我偷偷地及佢哋啦。你哋接得咁慢咧？你驚咩？伊頓唔驚。其實我哋真係辛苦啲，我哋都仲我哋講咗好耐。我想我而家出緊汗，開始熱啦，大佬。我見到佢喺嗰度啊！都話㗎啦，氣咗！哇，入嚟咁熱嘅地方，哇，佢都唔喺度。哎呀！好熱！佢唔得啦，你真係唔得啦，你開門啦！出嚟啊！好想你摸下佢，好滾咧！快啲，不如完成埋最後一關。好，一齊完成。咩一齊完成啊？入翻64度去啦！喂，呢度應該好涼啊，係咪經歷完84？你哋喺度玩就先啦。點啊？我哋嚟拯救你啦！好熱喎！走，喂，拯救你啊！喂，拜拜，走啦！起身啊！我諗直接可以買佢。我而家公佈最後一關。